各位法师，各位同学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大家跟住我一齐归依三宝。阿蛇嚟全念，我弟子妙音。 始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尼欲中尊，皈依僧骑诸众中尊，阿舍利全念我弟子妙音，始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。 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；离欲中尊，皈依增骑；诸众中尊，阿舍利全念我弟子妙音，此从今日乃至名存，皈依佛陀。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；离欲中尊。 皈依正剎，注重中转，请睇《大经科注》第一零八四页，一零八四页倒数第三行科题护法九注。 呢句系释迦牟尼佛俾我哋嘅使命，请睇经文：当令是法久住不灭，当坚持之，无得委失，无得遗妄、增减经法。 呢六句，我哋睇念老嘅注解，当至普利之道，守在当令时法，久住不灭。呢句话。 非常重要，念脑喺呢度提醒我哋普利之道，普遍利益一切众生。我哋常讲一切有情众生。 动物包括嘅范围好大，普遍呢个字里头包括花草树木、山河大地、万事万法，用咩谱嚟？ 道係道路，係道理。守在，當令事法久住不滅。大部分同修都喜歡受福。 咩系真正嘅福报？你如果唔知，你无从收起。呢度同我哋指出嚟，守在呢两个字重要。第一。 就系喺当令事法久住不灭，事法系指呢部经受福积累功德，佢摆喺第一条。 点叫佢久住不灭？古人抄经，唐朝嗰阵时，印刷术仲未发明，经书流通全靠手写。 我哋喺历史上可以见到，而家印刷术发达，大量翻印，普遍流通，功德无量，印经嘅风气。 提起嚟啦，大家都知道，我后生嘅时候见到印光大师提倡嗰、那个老人家，将十方供养就做一件事，人敬。 自己开咗间文化社，就系印书、印佛经、印善书，再有边个地区发生灾难？ 火灾、在水灾，老和尚会从印经嘅款项里面，仲有多余嘅攞出嚟救灾。我见到非常感动，所以我哋一生。 我老人家，亦系十方供养，只做一件事，就系、是、印经，印得多呢五十八年大藏经印咗好几千套。 我嘅目标系想印一万套，大概亦有七八千套啦，佢离一万套唔远，我会将佢完成。除咗印经之外。 如果冇人读，冇人研究，冇人讲解，经典再多，冇人睇得懂，呢、这个系大问题。咁点好？要办妥。 要培养接班人，咁做比咩都重要。英国人佢哋开始啦，开始培养宗教教学嘅师资，我见到欢喜。 我见到佩服赞叹佛法，仲有其他宗教，我哋一视同仁。我哋知道众神一体，宗教一家。 所以我哋用平等心、恭敬心对待所有宗教，希望所有宗教信徒都能理解佢哋嘅经典，知道点修行。修行系修正错误嘅行为。 错误嘅思想咁叫修行。根据咩啊？根据经典，经典系正知正见，正行同经典相违背，你嘅行为错误啦。 每个宗教都有经典，每部经典都有戒律。佛法讲经律论律专讲律嘅，里面有讲经经文里头专讲经嘅，有附带讲戒律。所以经律论。論論 永远离唔开佛用呢种手段嚟教化众生，嚟将教学一代一代咁传落去。我哋要知道感恩。 要知道得嚟唔易，诸佛菩萨、古圣先贤、祖师大德，佢哋嘅悲心，自行化他同大众做榜样，大量书写。 印刷流通，利益后世。佛经常讲嘅积工雷德，功德累积嘅功德，以当令事法久住不灭为第一。 为令久住，故云当坚持之。呢种事情坚持一定要做，越多越好，时间越长越好，要坚持。 无得毁失，唔好毁灭，唔俾呢个法失传。实呢、這个意思重要，唔可以畀佢失传。蒙法传法。 经典印送经典，一定要守住无德为妄，必定系释迦牟尼佛讲嘅经，菩萨留低嘅称为论，佛传落嚟称之为经。 佛门有经、有戒律、有论，叫经律论三藏。论系过去在家出家嗰啲菩萨大德，佢哋修行总结嘅，解释经典，绝对冇过失。 冇错误，咁就系无得遗网，字字句句都有依据。王念奴为我哋做出好榜样，你睇佢写嗰部《无量受经注解》，为咗取信于大众。 字字句句都有来历，唔系随随便便写嘅，唔系依照自己意思写嘅。你唔每睇佢嗰一段，佢举出佢系从边部经，佢系从边部古德大珠嘅注疏。 都讲出来处。实际上，老居士有修有证，怕嘅系用自己嘅话嚟讲，人哋唔信。我用嘅都系经典，都系古大家。 权威嘅注解收喺《大藏经》里头，咁就系无灯为网，增减经法，正系经常冇你加入去。 咁系经常有，你将佢省略咗，咁唔得。所谓离经一字便同魔说，字字句句都有根据，都有来历。绝唔离经。 祖师大德修学嘅报告、住所，我哋要将佢当做经一样嚟对待。嗰啲人有修有正，难能可贵，我哋要将佢哋传落去，真正犯啲种心。 以前出家在家学经教嘅人多，睇唔出会有失传嘅现象，而家唔得啦。到我哋呢个时代。 我哋细心观察过去十年，十年后一个十年比唔上前面一个十年，我呢一生仲算唔错啦！见到讲经嘅人。 在家出家，大坐讲经，疑鬼、庄严，令人见到想恭敬心。而家又冇冇啦，而家讲经冇疑鬼啦，点解啊？ 为咗争取时间，工作繁忙，时间有限，所以仪轨省咗啦。依照佛经嘅规矩，开经前面仪轨占嘅时间。 大概四十分钟，然后再讲到经文。而家将前面嘅通通省略。实际上嚟讲，唔省都唔得。 除非喺冇办法嘅状况之下，应该要有点解啊？将人嘅孝敬心叫起嚟，而鬼系对佛嘅恭敬。 对法嘅恭敬，对讲经法师嘅恭敬，一分恭敬得一分利益，十分恭敬得十分利益。所以古人定嘅制度，千年万世。 希望佛法唔衰，用咗好多好方法，时时刻刻提醒我哋孝亲尽事。而家就算学经教。 冇古人嗰份恭敬心，所以得嘅利益少，有问题嘅好多，都值得我哋认真去反省、去思考，点做？ 先能将古时候嗰啲遗溃亦一齐恢复起嚟。最后嗰句《窥嚟经》一字便同魔说，呢句系念老特别提醒我哋。 讲经教学都唔可以离经一字，换句话讲，字字句句都有来处。佢自己同我哋做出最好嘅榜样，就系、是、呢部经嘅注解。佢讲嘅，佢都做到啦。 我哋再睇底下一段，常念修善求生呢六个字，对现代人嚟讲，真嘅太重要啦！常念唔好中断，时时刻刻念住。 念咩啊？修善，求生净土。如果念住修善，遇到善事，欢欢喜喜去做好事。但系冇求生净土，来生人天果报出唔到六道轮回，所以。 一定要懂得求生，念念将我哋断恶修善嘅功德回向西方极乐世界。我为咩断恶？我点解修善？就系、是、为咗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咁就啱啦。 我哋睇下面嗰八句经文，常念不绝，则得道捷快啊！得到嘅快，我发如是作如是说，如来所行亦应随行，重修福善。 求生政策，我哋真想学佛，想有啲成就，呢句话一时一刻都唔好忘记，常念念念唔忘记。 我哋读道业成就就快速啦，只系捷径，特别系呢个法门，信愿持名念念。 全系阿弥陀佛，学许贤老和尚一句佛号，念咗九十二年，一夜唔间断，念咗九十二年，你睇佢往生几自在？ 佢念到咩程度？我哋见到啦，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你一心不乱，你一心就等于禅宗里面大彻大悟、明心见性。海贤老和尚有冇见性？ 有肯定明心见性，佢自己唔讲。虽然唔讲，通达佛法嘅人观察细心，会睇得出嚟。 你问佢，佢唔承认。我哋系喺旁边观察嘅人，练法功夫三等，粗显嘅系功夫成片。 功夫成片就系念佛嘅时候冇杂念入去，冇妄想，就系、是、一句佛号得成片，一句跟住一句，就有资格往生。几时想往生求佛？ 佛都帮助你，确实有唔少到呢种功夫，寿命仲有，佢点呢？寿命唔要啦，仲有十年二十年都唔要啦，我而家就去。阿弥陀佛，好慈悲，真嘅带佢走啦，净土圣贤所。 往生传里面好多，我哋见到好多念佛嘅三十几岁就走啦，系咪寿命就咁长？咁讲唔通，肯定有长寿嘅。点解都系三年就往生？ 寿命唔要啦，呢、这个娑婆世界太苦。早日到极乐世界亲近阿弥陀佛，佢真去得到，佛真慈悲，真带佢走。海贤老和尚念佛，念咗九十二年。 系咪佢寿命长？我唔相信。我认为佢嘅寿命同普通人差唔多，七老八十，七八十岁点会到一百一十二岁？有任务呢个信息，佢透俾我哋啦。 佢话佢见到阿弥陀佛，向阿弥陀佛要求带佢往生。佛同佢讲：，你修得好好，修得唔错，多住几年，唔好急住皇上，多住几年，为佛门弟子做个好榜样。 换句话讲，阿弥陀佛俾佢任务，叫佢同念佛人做好榜样，佢系奉命嘅，寿命延长啦。而且佢讲过，阿弥陀佛同同佢约定，几时？ 你見到一本書，嗰本書叫《若要佛法興，唯有增讚增》，阿彌陀佛就嚟接引佢往生，佢嘅信徒唔少，都系真正念佛人，時時見老和尚。 上山都带啲嘢俾佢，从来未见过人带树。佢见到人检查下睇下带嚟嘅嘢，最重要就系睇下有冇树，都冇。一百一十二岁，二零一三年。 一月过年嘅时候，真有人带咗本书。佢一见到有书，佢就问佢咩书。带书嘅人亦唔系俾佢睇嘅，知道老和尚唔识字，未读过书，一生未读过一部经。 佛门啲仪规，佢完全唔识；早晚课佢唔识做，佢就一句阿弥陀佛。你哋从敬佢念佛，你哋做法会，佢喺旁边亦系念佛，佢佛号唔间断，特别有加持力，真嘅难得。 我哋睇念老嘅注解，右边的经一共八句，嗰八句实实在在系全经嘅总结，咁就特别重要啦。正中修行嘅光耀，依照呢八句。 去修行，正宗嘅妙处，你全都掌握到啦。头一个常念不绝，就呢、是、句。 可见老和尚为我哋做出最好嘅榜样。九十二年，你问佢收咩常念不绝。所以佢如果要往生，佢三十岁高条件往生嘅，是一心不乱，临三十岁左右。 你一心不乱，最多四十岁。你一心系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一切通达啦。唔单止经法通达，世出世间所有一切法亦都通达啦。只系佢唔讲，佢唔露出嚟，冇人知道。 人哋赞叹佢，佢唔高兴，佢仲唔讲。最简力头讲呢八句经文，系全经嘅总结，正宗修行嘅光耀，细转此会所讲之长行于此。 告终，冇量受经唱行就系讲经，老实讲经到呢度就讲完啦。所以故知此八句实为正宗尖末后句，全经总结净土呢个宗派呢种教学。 到呢度课程就上完啦。我哋要特别记住呢最后几句话：，我发如是作如是说，原来所行亦应随行，说法。 我哋嗰啲听法要记住依教奉行，终极嘅目标系众修福善，求生净土，求生净土呢八个字比咩都重要。 此八句理事齐彰，精助并显。如来秘藏和盘托出，念老呢啲住解住得好，总结得干净利落。 开头第一句常念不绝者，常念手指，常念本经。如本经往生正因品中，劈头第一句便云：文此经典，受持读诵，书写供养，昼夜相续，求生彼察。 正是此处常念不绝之意，讲得太好啦！非是小乘品物，于此敬重生道思想。 我哋呢一生都想遇到好老师，希望呢一生学习能有成就，令人满意嘅成就。往生极乐世界，导师能唔能搵到？能喺边度？呢部经就系导师。 导师系释迦牟尼佛帮助我哋嘅导师有助教，下年居老居士助教，王念祖老居士系助教，一位导师，两位助教。导师亦可以话系阿弥陀佛。 成就啦！呢几句话，修持读诵，书写共养，昼夜相续，求生彼察。呢四句就系常念不绝。再睇下面。 受菩提记品都系本经嘅经文，由于此法不听闻故，有一亿菩萨退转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 呢啲系不闻嘅过失，业障重，呢一生中冇机会遇到呢部经，冇机会听闻呢个法门。 于此法不听闻故退转啦，唔系其他人，系菩萨。菩萨退转菩提心，咁变成咩？变成阿罗汉，变成辟支佛。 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翻成中文嘅意思，无上正等正觉。阿耨多罗系无上，印度话系无上三藐正等三菩提正觉。 菩提心退咗啦！若有众生遇此经典，书写、抄经、供养、受持。 各众欲须如镜，为他人演说，就系、是、你冇办法将呢部经从头到尾讲一次俾人听，能讲一次功得更大，冇可能讲几句，讲几段。 为他演说，演系你自己修行做出嚟俾佢睇，就系、是、信愿持名，表演出嚟俾佢睇。说系将呢个经里头嘅意思讲清楚、讲明白，为他演说，鄙人临终。 假使三千大千世界门中大火，亦能超过生彼国土，咁仲得了咩？功德几大啊？佛喺呢度举个比喻。 三千大千世界满中大火，佢系咩呢个世界有成住坏空，呢、这个系坏相。科学家讲嘅宇宙大爆炸，唔单止太阳系冇咗。 呢个三千大千世界爆炸啦！我哋能相信科学家探测知道有呢种事情，距离我哋太远啦，冇影响到我哋。大星系爆炸啦，满中大火。 一切都毁灭咗，嗰、那个念阿弥陀佛嘅人，求生净土嘅人，佢能超过？对佢嚟讲冇事，正好佢到极乐世界去啦，阿弥陀佛嚟接引佢去啦，生彼国土。世尊悲心无尽。 普系普遍，接受一切众生，一个唔漏。就因为呢个缘故，不厌其烦，频繁以慈念本经为劝我哋。 我哋要感恩，我哋要记住敬中所宣讲嘅，正系一乘圆海六字洪名嘅无常大法。修行揸住呢句阿弥陀佛佛号，真纯，相信即迦牟尼佛讲嘅。 真有记录世界，真有阿弥陀佛。我哋只要真信切愿，恳切咁愿望求生净土，阿弥陀佛就会嚟接人，不可思议啊！所以六字洪名。 系佛法里面无上大法，唔系普通法。大家都将佢疏忽咗啦，认为佢太简单。三岁小朋友、八十岁老太婆都识念，冇错，系佢哋识念。 佢哋有成就，我哋自以為是，錯過呢個機會。我哋唔及阿公阿婆，阿公阿婆，你睇佢一日到下手上揸住念珠唔停，佢係念佛嘅好榜樣。 行人修行人，但能发菩提心。菩提心系咩啊？觉悟啊！觉悟咩啊？信愿持名可以往生极乐世界，有咁嘅一件好事。 呢个信息天上跌落嚟嘅，只要你能信，你亦想发愿求生，呢句佛号相续不断，你就成功啦，你就圆满啦。千经万论，让俾。 他人唔，我唔及人，我就一句佛号念到底，只求阿弥陀佛接引我往生，功德就圆满啦。唔好自以为聪明。 认为念佛系阿公阿婆，唔系我哋修嘅，我哋要学大经大论，全搞错啦！大经大论系俾嗰啲对念佛冇信心嘅人，佢哋学嘅念佛有信心嘅人，你哋唔使学嗰啲，就一句佛号念到底。 下面跟住讲，一向专念，但能发菩提心。发菩提心就系发求生净土嘅心。菩提系觉悟，真正觉悟啦。你而家遇到呢个法门，你点会舍弃？舍弃嘅？ 对佢唔相信，咁冇办法啦。再叫你去落教海、佛法大海，你慢慢去摸索好啦。真正相信唔行呢条路，佛法大海让畀人行，我哋抄捷径就到啦。 现代中国提倡一带一路行捷径，一带一路就系一向专念未觉悟嘅人，佢唔相信，所以一定要觉悟，有捷径成佛有捷径。 成佛可以叫我哋一生圆满成就，你相唔相信？你相信你就上路啦！一向专念，必当往生，万修万去，一个都唔漏。故知行人受持此经者。 即应依教奉行，愈发愤悔。呢度系呢部经真正嘅圆满，真为生死发菩提心，心信切愿，持份名号，故之常念不绝。 究竟所指，则在常念此一句名号也。不绝者，正念相计也。行人果能真实发心，老实念佛，为此一句念念相续，则必定如染香人，身有香气。 临命中时，佛嚟接引，慈悲加油，令心不乱，决定往生，敬灯不退。原生四土，究竟涅槃。故佛慈事常念不住，则得道捷。呢啲系迅速。 快路直路唔拐弯嘅捷径，是为持命一法，乃修行捷径路。老实持命则得道迅速也，窥尔。 信愿前明之法，心作心事，果觉因甚，故得道捷。因为此。 持名念佛之法是弥陀大愿之本，最易下手，最易成就，故称易行法。号敬中敬也，所谓敬中敬又敬，指嘅系呢个法门难啊！ 我哋无量劫嚟，呢一生遇到啦，所以下年居老居士第一次遇到无量寿经，读到嗰啲经文，欢喜高兴，冇办法形容。 几日几夜，嗰、那个欢喜心都完前，冇消失，手舞知足蹈致自己庆祝自己呢一生可以脱离六道轮回，可以往生极乐世界，到极乐世界做佛去啦。 生大欢喜，下年工表演俾我哋睇，真欢喜。我哋仲未遇到嗰种欢喜心，问题喺边度？我哋冇将呢个快门睇清楚，真睇清楚，欢喜心生出嚟啦，知道。 无量劫嘅轮回到呢一生就中断啦，我就超越啦，唔再搞轮回啦，咁仲得了咩？同上上根圣人讲经就讲呢段就得啦，边有咁麻烦噶？边个系上上根？ 海贤老和尚嗰帮人系常常近。佢老师高明，二十岁同佢剃头就传佢一句南无阿弥陀佛。佢真信真愿，佢真成就啦。今日我哋就讲到呢度。